我個旅遊清單呢 Train Blue 係其中之一個，一直呢睇到好多影片呢，我好中意，所以今次嚟巴黎呢，特登去安排咗呢一個餐廳米芝蓮嘅咩料理啊，過嚟睇睇試下佢哋嘅食物咯。到嚟咗另一個大嘅總站車站，唔係嚟搭車，我哋而係要去間 restaurant 食我哋一個 fine dining 呢間，我哋咁樣行上去，呢度 appointment 12點半appointment 啱時間，準到，趕死你啊！我嚟到餐廳嘅時候呢，已經有個小長隊入排緊噶咯喎，我都好驚訝咯，咁 class 嘅一個餐廳，原來都會有人排隊等入場喎。咁好彩我就 book 咗位，我就好快呢，兩個靚女就帶喺我入去我自己訂好嘅位置度咯。我出發之前一個星期正嚟預約㗎，約唔到我要個日期呢，結果最後一個 slot 俾我攞到咯。攞咗呢個 slot 之後呢，我又重新去編排過我嘅行程啦，就為開嚟呢個餐廳。間餐廳呢係12點正開始營業嘅，而我嘅 appointment 呢係12點半。當我入去嗰陣呢，都係錯咗一半嘅顧客咗㗎。當時餐廳入邊都未算係 full house 啦，所以好方便可以喺入邊俾我哋影相影 video 啦。藍色列車餐廳入邊嘅裝飾，無論係牆面啦定係天花板，都有好濃郁嘅藝術氣息。我係為依啲而嚟㗎，我係中意睇咁樣嘅嘢。入邊嘅裝飾呢，佢就好似一個好豪華嘅火車車廂嘅風格咯。咁樣呢，佢嘅牆壁呢，同埋佢嘅拱門啊、頂上邊嗰啲水晶燈啊，營造出好奢華嘅視覺效果。餐廳裏邊呢，既然係似一趟火車啦，咁樣我哋呢就會從火車頭一路影住嘅影片、照片，一路去到火車尾啦。佢嘅菜單入邊呢係冇照片嘅，你係唔會知道佢嘅食物嘅賣相係點嘅。但係呢，精明嘅我哋呢，嚟之前已經係 explore 過睇佢有啲咩嘢特別嘅菜式啦，仲有考量過佢嘅價錢啦。而我呢，一直都好想試下佢嘅羊扒，所以呢，我就訂咗一盒羊扒，但我係 set 㗎啦，我有一個 dessert。女女呢就揀咗食一份魚咯。先嚟一道前菜啦，
唔知係乜嘢嚟㗎，入邊有酒精，幾好食下㗎，嫩綿綿咁。再嚟就麵包啦，有得俾我哋選擇㗎，咁我哋就選兩個唔同嘅嚟試下啦。結果硬到呢，根本都咬唔到咯。我嘅主餐係小羊腿。服務生會將個羊腿咧推去你嘅座位旁邊，當住你嘅面前呢，會一片片肉片落嚟，放喺你嘅碟上，再將一啲蒜頭同埋佢嘅醬汁，好簡單嘅咁樣呈現喺你嘅台面上嘅。啲食物呢 serve 晒上嚟之後呢，就循例影啲相做下紀念啦。女女話咧，呢度環境咁靚，影多幾張都冇妨啦。跟住影下影下咧，結果咧啲餸菜都凍咗啦，冇辦法啦。個女講啲餸菜咁貴，影多幾張冇妨啊，慢慢嚟啦。並唔係因為自己偏愛自己個女女啦，我覺得個女影呢輯相好上鏡，好靚啊！好有氣質，簡直嚟秉承咗我嗰句啦，仔要窮養，女要富養。呢一句說話呢，一直都係我嘅育兒理念嚟㗎。喺呢間咁特別嘅法式餐廳呢，你可以一邊食一邊咁樣睇其他嗰啲主廚為其他顧客準備佢哋嘅午餐，佢哋嘅主食有唔同嘅 menu， 唔同嘅方法烹飪。我嚟之前呢，其實我係好想試下呢一道牛肉㗎，佢係生㗎，我真係好好奇，咁大嚿肉生嘅牛肉究竟係咩味道嘅呢？結果我都係選咗羊扒啦。喺網絡上呢，對於呢間餐廳嘅評價呢，都有好壞之分㗎，而多數會覺得唔夠水準嘅呢，係佢嘅服務啦。而我個人亦覺得服務係非常之好㗎。如果要我講其中一個美中不足嘅地方呢，我可以講係佢嘅餐廳環境比較嘈雜啦。但係呢啲咁嘅情形呢，一般嘅餐廳有咁樣嘅客流都會有嘈雜嘅問題㗎啦。所以我唔會挑剔呢一方面嘅嘢咯。嗰陣時咧，有講明我主菜同埋 dessert 嘅上菜時間會相隔45分鐘嘅。呢一點呢，我反而一啲都唔介懷，我反而擔憂係我食完咗我嘅主菜，食完咗我嘅嘢，佢快快要趕我離場，等下一批嘅顧客入嚟添。基本上呢，我 book 嘅時間呢，佢係冇 time limit嘅，佢可以任得我坐直到我願意離開為止，佢係冇趕客嘅。我嘅甜品serve 上嚟嗰陣時呢，我睇到係一個好大嘅碟啦，
一份比較細型嘅芝士蛋糕。我睇個碟空空呢，我就嗌waiter 嚟幫我一個忙啦。我同佢講，我女女就嚟生日啦，咁叫佢幫我寫個字 Happy Birthday 喺嗰個碟上邊。結果佢就然之後幫我寫，佢就幫我俾咗另一份小蛋糕我啦。之後呢，我哋就搞啲儀式感啦，俾佢許個願，吹蠟燭，影啲靚相啦。難得嚟啲咁靚嘅地方啊，係嘛？食完之後呢，就先去洗手間啦。經過其他嘅區域，呢個地方呢，就係如果你冇 booking 嘅話呢，你可以 walk in， 但係呢，你入嚟到就係坐向呢啲區域入邊噶啦。所以呢，你預早訂位呢係明智之舉嚟噶。如果我要俾同樣嘅價錢，我係希望我坐嘅位置會係靚啲、舒服啲，而且會享受啲啦。Low key, keep it softly spoken, with no strings tying you to me. I'm happy in your company with no emotion, 'cause my love deserves to be free. I never wanna look at a house in the garden, I never wanna lock you down. 嗱，依度就列出咗我今餐嘅消費啦。當然啦，你出去玩，你都唔會將佢convert翻自己國家嘅貨幣啦。如果唔計 exchange rate 4.95呢，我覺得呢個價錢呢，你屬於係中價嘅價錢啦。如果你問我值唔值得，我覺得餐廳係一個好特別嘅一個 itinerary 啦，可以嚟睇下參考下。你哋中意嘅話，嚟過嚟行下睇下啦。我覺得係一個好唔錯嘅體驗嚟㗎。睇到呢啲百年老店嘅裝修呢，已經值回票價啦。更何況啲食物味道的確係唔錯㗎啦，可以值得嚟睇睇試下㗎。So 推薦俾你哋 Train Blue 藍色列車餐廳，佢位於巴黎好一個著名嘅總車站 Gare de Lyon。呢個係一個好古老嘅車站，名我哋係嚟呢度食飯嘅啫。呢度啲火車咧就會去德國啊、意大利啊，就會通過呢啲車站去到全世界，去到歐洲其他地方噶啦。